首先咧，今次第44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提名名單，可以整個音樂啊，大最佳電影包括《世外》、《Another World》、《再見 UFO》、《風林火山》、《尋秦記》同埋《醬園弄原案》。醬園弄即係阿章子怡啊嘛，係啊係。你揀啦，你揀。我應該會揀，如果最佳電影我會揀，其實真係難揀嘅，即係喺《世外》同埋《再見 UFO》嗰度，我可能會。哇！好沉重世外，係唔知大家有冇睇到？即係如果帶咗小朋友入去睇，直頭係俾佢整蠱。因為你係啊，你開初你嗱做爸爸媽媽嗰啲，哇有卡通有動畫風嘅，佢一大禮題拜拜材講生死嘅係唔啱小朋友睇噶嘛，唔係生死嘅問題，係入到去嗰啲情節都黐線啊！同埋嗰啲角啊、係啊手啊、嗰啲嗰啲斷嚟斷去嘅嘢搞唔掂。冇做功課嗰啲父母咧，一係啊見嗰個動畫風咧，連簡介都未睇。哎呀，阿仔今個禮拜有啲咩做？我知啊，睇戲咁。但係嗰陣時睇呢個嘅 trailer 嘅時候咧，真係唔知道會咁樣。係啦，佢 trailer 裏面又冇嘅喎，又唔係咁嘅喎。OK，唔係，不過我冇帶小朋友去睇，即係我自己去睇。你做功課。我覺得我估計帶咗入去睇嘅會瀨嘢啫。繼續。我如果二揀一，即係可能點解二咧？點解二咧？點解二？其他嗰啲點解先？呢兩套揀頭先我就係話《世外》同埋UFO 哦，自己都中意。你最中意呢兩套？都中意嘅，咁但係真係如果要揀嘅話，我可能就會揀《再見 UFO》咯。係你揀再見 UFO， 點解咧？喺嗰個情懷上面，即係你知道我自己本身，無論我拍攝嗰啲題材咧，又或者我自己個人都係偏向中意啲即係舊情懷嘅嘢。係咪仲上緊㗎？係上緊因為即係如果即係希望大家即係睇下咯，但係佢嗰個舊情懷咧係點樣講？佢舊情懷再拖咗8年啊嘛，係啊係。即係8年前嘅回味，同埋再過多8年之後嘅回味。佢本身就係扮緊舊情懷㗎啦。係啊，拖多8年之後咧，佢部戲都真係變咗舊情懷。係啦，唔係你而家可以喺套戲裏面懷緬到 Shine 一齊咯。係，所以佢有雙重嘅懷係啊緬、雙重懷緬舊情懷。係啦，而家你就唔會見到 Shine 一齊㗎啦。太犀利咁樣。OK，呢個係懷緬啦嚇，我自己就。我一定係揀《風林火山》。點解咧？點解咧？因為如果咧一個唔覺意俾佢攞咗個最佳電影，阿麥公子開心起上嚟，再開就有第二套啦。最緊要佢再開，佢可能會再開心起上嚟，就剪翻個長版。係啦，唔好理。想睇嘅。我想佢高興，我想佢老人家高興，跟住再開。喂，有乜嘢香港有邊個古老闆都好任性㗎啦？但係有邊個可以再任性得過古老闆？即係我唔理，我要晒。我全都要將香港最勁嗰啲，我要擺埋晒一齊。就係阿麥老闆，就係麥老闆。咁所以咧，我係好希望麥老闆攞到呢個最佳電影。即係我覺得啊，即係如果我揀，我應該都係揀再見 UFO。即係因為咧，如果世外咧，其實我當咗佢係動畫。即係喺電影方面，我就覺得好似最佳電影，好似動畫好難擺落去電影，即係攞呢個最佳電影。即係唔係嗰個範疇。跟住而《尋秦記》，我覺得係一個集體回憶嚟嘅。係。跟住。但係如果要論電影嗰種感覺啊嗱，《風林火山》咧係藝術品嚟嘅，係。咁所以如果係電影嘅話，我覺得係 UFO 係講喺香港同埋香港嘢啊嘛。所以我哋而家2票 UFO， 就1票《風林火山》。我哋下個獎啦，我由上面掃落去，唔怪得你就呢個最佳電影先啦，跟住就最佳導演啦。哇！最佳導演，點解冇麥浚龍啊？咦？冇啊，冇得揀啊！係啊。好嗱，最佳導演我講舒淇、女孩。吳啟中、世外、梁柏堅、再見 UFO、李子俊、周文瑜啊，私家偵探、陳可辛、韓穗、醬園弄。嗱，而家其實我覺得咧，嗱，大家觀眾唔好誤會我哋係貼緊邊個贏，唔係，係我哋自己想邊個贏。係啦，係好主觀嘅個人感情嘅。同埋我哋3個都冇得投票噶嘛。冇啊。係，我曾經好若干年前幫人哋填過表嘅。係啦，但我自己都係冇嗰個投票。其實我好想見下嗰本嘢㗎。黃色好厚、好靚嘅紙嚟嘅。係啦，好靚嘅黃色紙，即係人哋差唔多印證書嗰啲紙咁貴㗎啦，跟住就一沓咁樣樣。同埋逼你睇晒咁多個名㗎嘛？同埋佢逼你睇埋啲戲添㗎，即係佢有得唔知借 DVD 嘅，係啦，有得借 DVD 嘅。你投票之前可以申請，我要睇晒呢啲戲，我要借呢啲 DVD 咁樣樣。係啊，係合理㗎，你因為你係要睇咗先至投。係啊，係合理，但係而家唔合理嘅就係邊個有 DVD 咧？咁機啊！即係所以咧，其實金像獎自己應該要開翻一個串流嘅平台。然之後俾會員可以睇金像獎嘅作品入去睇就咁上網睇，呢啲廢話啦，我哋繼續嚇。係最佳導演啦，你啱啱講晒㗎啦。但係點解最佳導演反而我自己覺得唔好意思啊？我好多都冇睇過，即係女孩你有冇睇過？舒淇套女孩我唯獨是呢
知嘅係。因為點解頭先我揀即係最佳電影揀咗再見 UFO，但係呢個最佳導演咧，即係我又未必一定係揀呢一部，因為我覺得佢處理呢部電影裏頭，因為同期其實咧喺呢段時間咧有3月4月有2部啦，一部再見 UFO， 一部係我們不是什麼啦。即係我2部睇嘅時候咧，就會見得到UFO 嗰個，我覺得嗰個處理上面都係真係會係有好多進步嘅空間。即係我睇呢，尤其是因為2部一齊 compare， 雖然2部唔同嘅片種嚟嘅。所以喺導演嘅角度嚟講，雖然我中意嗰部戲，但係如果你話要揀最佳導演嚟講咧，即係你唔係盲撐㗎嘛。即係我覺得佢依然都有啲進步嘅空間喺裏面。跟住再講就。世外啦，跟住仲有乜鬼？仲有陳可辛嗰部，仲有張元龍。哇，好難揀。私家偵探仲有。我揀世外嘅。我揀世外，點解咧？都揀世外。係啦，點解？因為咧，其實喺動畫嘅導演同埋你真人嘅導演其實係兩樣嘢嚟嘅。咁你真人你同佢傾偈啫，咁你動畫做個導演咧，反而係仲虛無啊！你將啲虛構嘅嘢，即係腦裏邊幻想嘅畫面要呈現出嚟。即係你點樣將嗰個角色可以更加實在地描畫到出嚟咧？你同個真人，你都可以同佢講嗱，你一陣咧幾時先至講嘢，幾時先至喊，幾時先咩？跟住你要將嗰樣嘢投放咗喺動畫嗰度，我覺得係即係有一個一定嘅難度。咁我自己覺得喺呢個技術上嚟講，世外嘅要求係高，同埋佢雖然我話帶小朋友睇會瀨嘢，但係佢情節上啊嗰樣嘢係做得唔錯嘅。你預咗係血腥，預咗係成人，預咗係好得咁樣去睇呢個角度去睇翻佢，哇！佢真係做得晒出嚟喎。咁我揀世外咯，同埋佢嗰個起承轉合咧，我記得世外，我記得我睇到後期，因為前邊嘅時候好多個問號㗎，係唔知做緊乜，係啦，跟住去到後邊有嗰下咧係好震撼㗎，我記得係好記得好大嘅個反應。咁我即係聽咗個 list 嚟講，我諗我應該都跟你哋會揀世外。好，我一致喎，係咪都係3個都揀世外嘅嘢？偵探私家偵探。私家偵探相對嚟講，我諗呢啲應該唔喺我覺得係考慮之列裏頭，即係呢種片種同埋佢哋做嘅呢啲電影嘅呢部戲。好，我咁樣講得罪好多人喎。你怕咩得罪人？冇咩所謂啦。你好出名咩？你以為自己好幕前喎？未到你啊！都好多人睇㗎嘛呢度。未到你啊！真係。你又唔會冇得提名嘅係咪？算啦。咁又係。我哋嗱講跟住就最佳導演嘅就最佳編劇啦。編劇啊。跟住最佳編劇啦，有郭嘉希、李鎮傑、何少康、蔡嘉恒，係啦，蔡嘉恒 UFO 離奇命案唔係再見 UFO 啊，跟住就係舒淇啦女孩，跟住楊寶文世外，江浩恩、錢小慧再見 UFO， 跟住係周文瑜私家偵探，我揀先。嗱呢次我揀再見 UFO， 再見 UFO， 係啦，編劇我揀再見 UFO， 係都劇情上係啦，唔好意思，導演拍唔拍得出嚟係一件事，佢實唔實現到係一件事，但係嗰個古仔佢投放咗即係一啲少少奇幻，但係其實大部分都係集體回憶，係啦，集體回憶同埋佢即係佢鼓勵翻一啲發緊夢又好，唔發夢又好，好俾現實愚弄嘅人又好啦，即係有個核心思想喺度，我覺得呢樣嘢係唔錯。即係所以，我係中意再見 UFO 嘅故事。你都覺得啱，所以我好公平。即係我頭先話我中意呢部電影，但係喺導演嗰度咧，我未必會揀。唔使咁理性，但係都冇所謂啦。咁你編劇揀邊個先？我中意，咁我都會揀再見 UFO。係啊，你都揀再見 UFO，你咧？再見 UFO。哇！再見 UFO，我諗緊編劇都係世外同再見 UFO。但我又會有陣時諗下私家偵探呢一類片，呢一啲咧，因為我覺得呢啲劇係好難寫㗎。即係結構啊，又要即係一類啦咁樣，幾時穿啊啲嘢？係因為其他嗰啲就係講緊一個 message 啊嘛，去表達到個 message。但係佢呢啲係講緊個結構啊，個劇情點樣令到人會原來係咁啊咁樣嗰種感覺，我覺得呢種係難寫啲㗎。咁你咪揀私家偵探咯。都係嘅，因為其實我 UFO 離奇命案個名好懸疑，但係我唔係好知邊一套啊，死啦！邊個做？邊個做㗎？冇睇喎。未睇我，未睇，因為好似我都係嚟緊上咯，我知道。即係當然又係上過1-2場嗰啲啦。但係好似公映係未好盛大，即係會即係嗰啲優先嗰啲係啦，即係可能做咗1-2場優先場啦。咁所以唔好意思啊，係我哋讀唔夠書。呢套我哋 UFO 離奇命案我哋未睇過。咁喺睇過嚟講，我揀再見 UFO 啦。你揀私家偵探，你都係再見 UFO。我跟再見 UFO。好啦，咁我哋2票再見 UFO 啊，1票私家偵探。好，最佳男主角啦，最 juicy 嘅地方啦。男主角，古老闆咧就2套，兩個古天樂，係啦，私家偵探同埋尋秦記嘅。
打唔落呢個。咁跟住咧就張繼聰、金童、梁家輝、捕風捉影同埋陳家樂啊，像我這樣的愛情，係唔係應該係會係金童？係咪即係？我覺得金童佢都做得幾好。係咪你話而家係金童同埋阿梁家輝？我覺得係金童同梁家輝爭緊㗎。係。即係梁家輝佢今次個演出係，我覺得係即係整體嚟講係最大突，即係咁嘅年紀、咁嘅資歷，仲可以突破喎。係。跟住阿聰，我係呢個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個人感情喺度嘅。係冇理啦，我想張繼聰贏。好，呢票我投張繼聰。我想張繼聰贏啊！張繼聰攞。原來唔使講分析嘅。唔使啊，都係個人意願咯。主觀分咩式主觀？都話唔係主觀 keep，係你想。我想張繼聰。張繼聰。因為點解想張繼聰咧？係喂咁你有番小朵又好啊，影帝又好，你多個身份，你開啦，即係多啲戲開啦。我覺得梁家輝係唔需要再攞影帝個朵再開戲，你係咪都已經排住隊揾你啊？係你接唔接㗎啫嘛？梁老師係啊，梁老師係你接唔接嘅啫套戲。但係調翻轉阿聰，我覺得你俾個影帝佢可能再可以再拍多啲嘢，同埋佢要呢個獎。係咯，同埋我係好想睇多啲佢嘅真係喜劇。因為金童咧，其實裡面金童係好笑嘅，即係佢個人嗰個演繹啊，個性格啊，都有啲似佢本人啦。咁但係金童唔係一個喜劇包裝嘅東西，我好想即係睇張繼聰繼續可以演喜劇。喂，如果佢有影帝呢個朵，跟住佢可以拍更加多嘅喜劇，兼應該對於個票房有啲咁嘅幫助。我都認同我覺得梁家輝都。即係我會更加希望張繼聰啦，即係以嗰個新一代，即係咪叫新一代啊？佢都唔係新一代，唔緊要啊。相對梁家輝上到去男主角嘅新一代，係啦，相對梁家輝係新一代。我覺得梁家輝係同古生嗰個情況係一樣㗎，即係佢哋未需要，即係已經有好多獎啦。佢哋係古天樂嗰兩部咧，就真係一定唔會，我覺得真係唔會。同埋佢又即係你又要喺投票嘅角度咧，就係佢會分薄咗。佢自己有2張名單，係咪先？即係我想你贏，你擺邊咧落邊住咧？其實你有2個提名係蝕咗嘅，係蝕咗嘅，係唔着數，反而唔着數啊！咁所以我無論想又好 tip 又好，即係張繼聰、金童，好嘛？大家都係咩？我哋一致通過嘛？金童好就咁話啊！跟住最佳女主角。馬麗水餃皇后，水餃皇后冇睇過套戲，但係上 Facebook 咧，嗰啲 clips 差唔多砌晒套戲出嚟㗎。係啊，好多短片，好多水餃皇后嗰啲短片。咁OK 好睇嘅，真係好睇。跟住許欣怡啦、無名指，哇！即係年紀輕輕就影后啦，即係提名。我中意佢，我中意佢阿媽。嗰啲過咗多年嘅嘢嚟。我中意佢阿媽。好，跟住咧就係廖子妤像我這樣的愛情，章子怡醬園弄啊。同埋陳法拉屬夢，你笑乜嘢？你呢個笑係點解？冇啊，就係覺得好笑。我講到陳法拉嘅時候，你笑。但係其實嗰一下個形象出嚟 trailer 嘅時候，我都係有種震撼嘅。你有冇睇先？呢部你有冇睇？我都係睇咗啲，但係冇睇晒。屬夢真係冇睇晒。有睇咩咯？有睇上年金像獎佢同張家輝上台。哇，正啊！係咪先？係。我揀陳法拉。我有我嘅原因，我揀陳法拉。嗱，你冇睇晒部戲。第一揀陳法拉，聽你個原因，聽你個原因。第一個係陳法拉，第二我其實我中意水餃皇后，係啦。咁點解揀陳法拉咧？因為陳法拉咧，等等嚇，你揀陳法拉，但係中意水餃皇后。唔係第二啊，即係如果落一級就係水餃皇后。OK。但係如果揀第一個，如果陳法拉攞唔到咧，就揀水餃皇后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咁啦，係啦。佢攞我都開心嘅。係冇錯啦，就係呢啲咁官腔嘅嘢啦。民建聯第2梯隊啊。係啊，第2個。因為陳法拉又係喂，佢拍過 Marvel 嘅喎，係國際上認可嘅靚女，即係我覺得佢應該要喺電影有更加多嘅發揮。咁你以戲論戲嚟講都有得傾嘅。唔係，同埋佢靚啊嘛！你唔好等等，你係講套戲外啊，定係戲內啊？佢講到戲外啦，睇戲外。係咯，我就突然間諗咗下嗰個唇膏歪晒嘅樣。咁但係佢靚，因為即係又係嗰種，喂，佢攞咗影后。然後有更多嘅空間，有更加多嘅作品。阿聰嗰套嚟，我會好期望咯，因為而家咧，即係我都唔明，喂，都咁多年啦，你而家荷里活，你有幾可用一個中國人都用得靚嘅？有時成日都俾人鬧噶嘛，佢哋用中國人都仲係有嗰種好似清朝人咁嘅樣嘅，你睇下佢嚟緊個春禮 Street Fighter 俾人鬧到，成龍都靚過佢嘅。咁你係咪應該有一個陳法拉？單都靚過佢。係啦，即係春代都靚過佢嘅。咁係咪應該有一個
喂靚少少嘅女性嘅好戲嘅代表人物。冇辦法，因為始終荷里活框框咧，覺得華人香港人咧仲係嗰個即係80、90年代嗰啲嘅。係啊。香港仲係啲大，你睇荷里活拍香港都係。都係舊香港㗎。大招牌啊，小籠包啊，霓虹燈，跟住打功夫啊，九龍城寨啊嗰啲咁嘅，仲係喺。係啦，個維港要有嗰條船喺度啊，咁嗰啲啊。一定要係嗰啲先得嘅。屌，咁跟住係啦，總之我中意，我想陳法拉落。咁如果你咧？我會想揀 Natalie，因為 Natalie 其實我睇佢呢幾年嘅戲啦，今次呢一部啦，跟住舊年睇嗰部鄭伊健啊、陳卓賢啊，跟住佢搞佢重逢，我當時睇咧，我覺得係震驚，我嗰直頭就我覺得應該要俾佢噶啦。係嗰陣已經要俾佢。我覺得哇，佢咁細個咁即係咁後生嘅女仔，咁細個個鼻咁大，佢做得咁有感覺嘅，即係真係完全係做到佢嘅角色要做嘅嘢。又靚。係啊，有少少似當年我睇《不能說的秘密》嘅時候，第一次去睇桂綸鎂啊，桂綸鎂嗰種感覺。你係咪因為佢着校服咋？唔關事，純粹係因為個感覺，因為個戲有少少穿插嗰啲嘢啦，自不然有啲嘢拎噏埋一齊啦。但係我覺得佢真係做得好好。咁而今次佢嘅角色更加大挑戰，我覺得佢亦係能夠勝任，係 handle 到。係啊，你剔許欣怡啊，我係陳法拉嚟。我嘅話，我應該揀 Fish 喎。因為係像我這樣的愛情入邊，佢係做一個病人啦，但係要喺香港度做呢一種病人而唔 racist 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好難嘅。跟住而佢係 balance 到嘅，即係你唔會覺得佢過分咗。咁跟住我唔死，我唔記得咗嗰個係咩病，因為坐輪椅又係。跟住佢係要揾守天使嗰一類嘅，講緊又係。跟住係我係覺得呢套佢係好唔同佢平時一貫嘅作風咯。即係演病人類，演呢一類嘅話，咁你就揀阿子瑜啦。係啦，咦，我哋第一次係3個唔同嘅，咁睇下我哋邊個中啦。然之後我哋3個都唔中，俾咗張子怡，因為論資排輩。係啊，下一個啦。最佳男配角陳湛文 UFO 離奇命案，袁富華水餃皇后，黃又南再見 UFO。黃又南係配角咩？再見 UFO。咁主角係邊個？邊個主角？盧海鵬。佢哋報咗好啦，林嘉熙即係 Locker 啦，拼命三郎，杜德偉風林火山，哇讀到最尾杜德偉，本來係想揀前面嘅，但係你杜德偉去到最尾風林火山，空降咗落嚟突然間，係啦，突然間嘭一聲，即刻又有情懷喺裏邊。嗱，本來咧，如果頭4個咧，我一定係揀袁富華，即係袁富華嗰一種咧，佢失意喺裏面，跟住表面笑笑口嘅，真係好催淚。袁富華係你俾咩角色佢？係啦，佢攆完之後都有嘅喎。喂，即係你諗下，佢做乞衣又得，但係佢又可以做有錢佬嘅。屌，佢做律師，佢做律師又得，佢做一個有錢佬又得，財團老闆又得，跟住做乞衣執垃圾又得，善良嘅奸嘢都得。係啊，黐線。啱啱仲要做個撲街老豆。係啦，嗰個啱啱我們不是什麼。佢又得嘅喎，佢一幕嘅啫喎，一幕戲嘅啫喎。跟住之前咪係周處除三害係嘛？係啊，屌！周處除三害最好笑啊！佢話佢咪要搞阿黃靜嘅，跟住佢話佢尷尬，即係黃靜唔着衫喺佢面前佢尷尬。我都明嘅，我都尷尬，大家都尷尬嘅，係啊，大家都尷尬。好嗱，如果前面嗰4個我一定揀袁富華，但係有杜德偉，即係又係情意結啦，同埋情感票，同埋唔知點解咧，阿麥老闆咁錫佢，即係風林火山啊，杜德偉好出嘅，即係咧係突然間嗱，你好多年冇見過佢拍電影，就算以前有拍電影，你都唔會非常留意杜德偉啦。但係呢套都係以前嘅電影㗎喎，其實你有冇考慮呢？係咯，以前嘅電影，唔係咁，但係佢嗰期都冇拍嘢啊，咁但係突然間喂揾佢出嚟，仲要做得咁啱咁靚。即係我覺得喂好難得啊！即係佢突然間喂天時地利人和嘭一下，不如就俾佢啦咁。情感票啦，我投情感票冇分析啦。係。咁我情感票揀袁富華。你揀袁富華？情感票。係你揀袁富華。但其實我哋呢2個揀嘅都係情感票。都係情感票。情感票，因為我覺得如果揀情感票，我就唔揀杜德偉。係。OK，你如果你話有許志安，我就揀許志安。即係揀阿許生係啦，我就唔揀阿杜生啦。係啦。OK， 2票杜德偉，你係咪杜德偉？我杜德偉。哦，你係袁富華。好，咁我哋講埋呢個最佳女配角新演員同埋剪接攝影啦，講埋呢啲先啦。女配角鄧濤，女孩不平凡，惠英紅水餃皇后，衛詩雅再見 UFO， 鮑起靜風林火山，滕麗明尋秦記。呢個又係空降落嚟啊！滕麗明講完啦，我一定係滕麗明。你次次都係咁嘅潮。咁我點知佢排最後啊？你滕麗明應該排第1。你有冇睇到佢金像獎嗰輯相啊？太少係嘛，都勁。
我係嚇親嘅，突然間哇滕麗明喺度。嗱，佢加長版咧係多咗有啲戲份多咗，我冇睇到加長版因為我淨係睇原版咧，佢戲份太少啦。即係其實直頭係女配角都唔夠。都係啊，真係配到唔配啊，大佬！但其實而家即係如果講《尋秦記》嘅話，每一個都戲份唔多噶嘛，因為佢太多人啦，已經 OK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鮑姐攞過啦。惠英紅啊攞過，攞影后啦，係咪先？唔係我知你排輩嚟啊。衛詩雅又攞過啦。我講呢啲，我識女孩不平凡啦。好啦，喂，但係鄧彤我真係唔係好認識佢，同埋滕麗明冇啊。滕麗明由呢個4個32A 開始，我已經追佢，追到而家。咁我覺得滕麗明係要攞嘅。咁我咕嚕咕嚕魔法陣嗰陣，我都未識除褲喎。我啱啱休尿片啫。係啦，仲有咕嚕咕嚕魔法陣。即係而家係論冇攞過啊，或者係鄧彤一排名即係自己中意啦，總之你中意，我中意滕麗明。咁就係咁啦。咁滕麗明啦。係我揀滕麗明。你啊，我關你 Q。我都講我滕麗明唔得㗎。OK，你都中意滕麗明。衛詩雅都做得好嘅。咁衛詩雅係正嘅。唔係正啊，就係講嗰部戲啊。喺套戲裏邊都正。唔係，即係咧，我睇完夜王，跟住先至去睇再見 UFO。好大差喎。唔係啊，跟住個問題係，我覺得哇，點解再見 UFO 個 love scene 會勁過夜王嘅？夜王拼盤 show 嚟㗎。唔係啦，屌！跟住你再見 UFO 嗰場勁過晒夜王喎。嗱，衛詩雅嗰個咧，嗰種焰啊，喺裏邊係勁過夜王嘅，真係。夜王嗰啲重要嘢加長版先有。嗱，我唔知嗱，大家都未睇加長版。未睇。請留言話俾我聽。尋日開始上。睇下有冇見翻 Vincy 個波？話剪晒㗎喎，嗰次問咗係話剪晒㗎。唔知啊，咁但係呢未開始講喎。我係電影公司，我就俾張飛阿 Brian 去睇啦。係啦，係咪先 ？Brian 等阿 Brian 出嚟再同大家講。哇！屌，着咗2條褲啊！係啊，邊度2條褲啊？3條都射晒。係咯，應該要請阿 Brian 去睇。係啦，咁仲有一個問題，講到衛詩雅喺再見 UFO，我想問下你，大家睇咗㗎啦？睇咗。你覺得佢話佢大肚，其實係咪啊？係咪徐天佑嘅呢個 B？劇情冇講啊，專登冇講先攞出嚟討論啦。因為佢哋搞完嘅下一幕已經係話佢有咗，但係佢要唔知飛去邊度啦嘛。跟劇情嚟講就係咯，呢啲係咪？即係呢一種劇情嘅剪接嘅排序嚟講就似係咯。係咯，即係我覺得佢咁啱嘅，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諗佢係咧，嗰個劇情就更加令到多陣遺憾。徐天佑咁無奈啊！即係我真係我又救唔撚到你，我又唔可以叫你同我一齊，我淨係屌同你，我淨係可以買個吸塵機俾你，幾慘！我淨係上門買個吸塵機俾你喎，即係嗰個好無奈。嗰個劇情上嘅剪接有可能係似嘅，咁大家估啦。導演唔講，我諗佢留咗呢個係專登唔講嘅，應該係嘅。專登唔講啦，係啦，但係有個咁嘅位啦。好，跟住最佳新演員啊，講埋係。識唔識啊？鄧濤、李佳芯、金童、李哲坤、暴風追影啊！點解暴風追影？我一路以為捉影啊！暴風追影，周子悅、蘇子欣、李佳芯，我都係揀李佳芯。嗱，我要聽你講法啦，你嘅咁我今次可能都係揀李佳芯，有突然間呢下有少少想睇佢上台嘅感覺。係陪審團一致通過。今年其實係有好多個提名嘅，都係突然間，好想睇到佢攞獎嘅。因為我覺得佢攞咗呢個獎，可能將來因為佢已經離開咗即係電視啦。係啊。咁我會覺得佢喺呢個轉跑道嚟講，佢將來會有更加多嘅空間去。係啦，即係又係想第一件。你想睇多啲咯？有啲人會話屌佢已經係一個好多年嘅演員啦，你俾啲機會新意。但係佢喺電影嚟講，佢都係新演員，真心佢都係新演員嚟。所以咪喺新演員嘅位置度咯。係啊，好合理㗎。所以佢其實佢好公平㗎。我諗佢即係如果你喺導演嘅角度嚟講，我用你我都覺得有啲難度。即係你又唔係一個新演員，你會唔會聽教聽話㗎？或者你會唔會用你電視嘅演法？係啦，演法㗎嘛。最慘係啲導演會諗，我去教導你會好困難，因為你有一個電視台片戲框框㗎。但係我揾一個後生嘅做呢啲相關，如果個當然個年紀角色可能會做。係。呢個演員後生我唔一樣喎，我講佢真係要跟我做啊嘛，因為佢 green 啊嘛。佢真係我可以 teach。個可塑性係大啲啊嘛。係啊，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係好 fair。同埋我覺得我唔理大台封殺咗佢，難得金像獎你唔封殺佢，你金像獎封殺咗咁多人。咁你跟住咧，你做樣都要俾李佳芯嚟到托翻金像獎個朵。哇！你咁樣搞到佢，唔知頒唔頒俾佢好啊！你咁樣搞，係咪先？喂，你金像獎都封殺咁多人啦，好明顯。但係你唔封殺李佳芯，咁
嗱，跟呢個就係你唯一一個空隙，話俾人聽嗱，其實我都唔係咁少加嘅啫咁樣。我諗講埋最佳剪接好唔好？係啦，係一定要講，唔使睇啊，唔使睇啊嗰啲。個事實俾我聽，佢有冇提名？有冇《風林火山》？有。哦咁得啦，係張叔平啊，係張叔平搞掂。我覺得其只有張叔平都冇可能有呢個咁嘅能力去同佢砌嘅原因就係。《風林火山》有呢個能力剪成一部電影，係只有阿叔，佢將好多套藝術品擺埋到係做電影呈現喺大銀幕，我應該犀利。由佢上映話喺戲院可以上嗰刻啊，我直情就即刻想就導演恭喜晒，就係你㗎啦呢個獎。阿叔恭喜晒係啦，呢啲嘢就係你㗎啦。係啦，如果張叔平金像獎攞唔到，咁點算？咁點啊？我唔睇金像獎，冇公信力。毫無公信力，但係過2年呢番説話我都已經講咗好幾次。咁啊係，唉，總之我哋一致認為《風林火山》咪俾少少公平啲，我講埋其他4套啦，即係好似立法會選舉咁，你提過一個候選人，你要睇其他嘅。好，最佳剪接啊，除咗咦？哇嚇死！我以為冇《風林火山》，有《風林火山》，除咗《風林火山》咧，仲有《再見 UFO》、《暴風追影》、《尋秦記》同埋《象玄龍》嘅，係啦，咁都係《風林火山》。講完，好，咁幾多號啊？好難剪嘅《風林火山》19號，係咪星期日？哦，你去睇啊嘛，我去睇，都係佢提醒我，佢話佢去睇，我先咦又嚟啦金像獎，係啦，咁我哋到期時再睇下我哋 TVB 嘅結果究竟係點啦嚇，拜拜。我哋使唔使要 battle 下我哋邊個中啊？開個盤。